養肝1個月啊，舒服1整年。俗話有講啊，養肝咧就係養命，肝好咧一切都好，肝唔好啊，等於係冇咗半條命仔噶啦。如果你早上起床啊，覺得口又苦又澀，眼屎又多，睇嘢咧唔清晰，屙尿咧又黃又多泡嘅。如果你都有以上講嘅呢種情況啊，你千祈要注意啦。呢啲嘢講明啊，我哋嘅肝開始報警啦。你唔好唔信喎，你去照下塊鏡就知噶啦。塊面咧多咗好多米粒咁嘅嘢啊，全部都係肝火引起嘅。我老友啊李大柱咧就係咁樣噶啦，經常咧就煩躁發老脾嘅，仲覺得成個人咧暈陀陀啊，睇嘢咧蒙查查啦，冇晒精神。後嚟咧就用咗呢個嘢嚟煲湯飲咗一段時間啦，依家塊面好似蘋果一樣紅卜卜啊，面上啲粒粒都唔見晒噶啦，成個人都精神爽利。養肝30日勝過你食咩補品3個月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嘢啊，佢就係龍鬚草。古書入邊咧有個特別好聽嘅名叫做養肝草，佢係一種天然嘅草本植物嘅根嚟嘅，用佢嚟煲湯啊，湯色清澈，芳香誘人，唔油。你每個禮拜咧煲翻1-2次，好處多到講唔晒。你可以點個小心心啊，收藏好，我嚟教你點用。其實方法非常之簡單，你去市場買一條靚仔嘅排骨翻嚟，飛一飛水先，煮入砂煲之後或者係燉盅裏邊加一揸呢個龍鬚草、西洋參、無花果、麥冬、1粒蜜棗，增加甜味。大火煮滾之後咧，轉細火煲翻佢1個鐘，你就可以飲啦。呢個龍鬚草咧喺深山裏邊咧採摘翻嚟嘅，天然生曬，冇焗流，冇上色。平時咧出去買一細揸都要10幾蚊嘅，咁依家搞緊活動啦，一袋裏邊咧有10揸嘅喎，建議你俾多幾袋喺屋企啦，一次用1揸咧就夠啦。平時用嚟搭配啲瘦肉啊、豬骨啊、白鴿啊、豬心都係非常之鮮甜嘅。經常熬夜又中意嗒翻2杯嘅朋友啊，真係多啲煲嚟飲啦〜